我亦都唔會俾佢蝦大啲，又唔會話俾佢蝦到。出咗名係咩？出咗名呢？係嗰隻法溫啊，叫佢媽啊，佢媽去到我屋企揾我，我跑咗出去匿住，然之後呢，佢去揾校長，校長又揾老師，知道嗎？我以為我阿嫲會鬧我㗎，後尾我阿嫲佢冇當一回事，係佢冇當一回事啊！佢就話你自己男人，佢話你嘅男仔牛高馬大，你俾我個孫女蝦到咁樣。我嫲好識講話㗎，你以為我嫲好識講話㗎？你以為啊？我嫲唔會重男輕女，但係呢，佢就以前有人蝦你呢，佢就會幫返，肯定會幫返自己孫女㗎啦。你會咁戇鳩幫人哋嘅咩？以前重男輕女啊，嗰啲男仔好乜嘢㗎？早晨啊，494跑嚟廣西，我都走佬啦。如果我嗰陣時揾到你，我唔走佬啊？你以為啊？如果嗰陣時我去咗廣西，我就肯定走佬啦。唉，我都費事同你講啊，開心，真係俾你激暈我添。身痕身癢嘅呢，你就過來，我幫你拗拗，知嘛？身痕身癢㗎。你又話我吹，我邊度有得吹啊？你啲省城人冇經歷過我啲嘢呢，你就覺得我吹。我每日講嗰啲都係你哋嗰啲八卦佬問到我個。如果唔係你啲八卦佬問到我嘅呢，我會講得出來啊？你話係咪先？等你啲八卦佬，你哋講唔講得出先？乜嘢東東啊？你自己窮你就窮，你唔好講話廣西窮。你自己窮呢，你就認咗佢。你話廣西窮，廣西係一啲都唔窮。你又身痕㗎咯。賣豬仔印象最深係嘛？我印象都好深啊。賣豬仔點解印象深啊？好多人都會抹眼淚㗎，真㗎，好多人都抹眼淚㗎。你以為啊？唉，494你個閪佬，你話我車大炮，身痕㗎啦，你哋身痕㗎啦，唉，我唔講啊，唔講咧，你哋講身痕啊，身痕身癢啊，我同你哋講，你又話我吹水，如果唔係親身經歷啊，點講得出來啊？我俾你哋講啦，啊，你啲閪佬咁犀利個，我冇喊，我最記得咧，我就拖住嗰個蛇仔，我叫佢送我返去教口。個蛇仔咧，佢就話我屎疹咁疹，你都唔識得一直行上去。嚟講就好亂嗰種。你有嗰啲貴格嘢㗎，包包啊，你孭住個背包入低就，你哋話我吹水啊，等你哋嚟講啊，我都怕你啲人咯。查廣西做乜冇查？南寧嗰邊咪查咯，你又冇去南寧個。打個係啊，阿欣向榮以前喺教口嗰度打個電話，1分鐘要收2蚊雞，有啲人收3蚊雞個。所以欣向榮講嗰啲嘢呢，我都信。你哋唔係一代人出來嗰啲人呢，佢就會覺得你信。係啊係啦，買呢個嘢啦，身痕身癢㗎。嗱，牛皮㗎吓，有牛皮㗎，生牛皮㗎。牛皮咩線啊？同埋嗰個乜嘢？阿開心就係好似你咁個款啊！咁你又抵死喎，兔仔！唉，咁你又抵死喎！你點解走咗？車走咗，咁你啲行李點算啊？嗰啲行李咧，靚女，行李又放邊度去啊？我每一次落車咧，我就咁㗎，我同個蛇仔講，我話你要記得我嚇，等陣間我冇上車咧，你就要等到我上車啊咁樣。冇咗啊！嗱，發你個狗瘟啊！阿所愛，你咁樣㗎嚇，我知道你個閪佬養咗好耐㗎啦。嗱，明白嗎？閃同埋嗰啲瘡嘅，瘡㗎，同埋嗰啲生爛腳啊！喺鄉下咧就好多人生爛腳啊！好多人生爛腳，拗到出晒水嗰啲啊！
呢啲咁嘅癢㗎、痕㗎、爛㗎，你就可以攞嚟搽。身上得個20蚊，以前20蚊好多啦，就係而家個2嚿水啦。我出來，咁你點樣返屋企啊？啊，咁你點俾人哋賣咗你咁樣點返屋企啊？呢隻嘢如果你哋係有身痕。